冧咗，冧咗，前面。特別技巧嚟喎，你呢個。推冧個龍。推冧佢等人哋入到。所以佢都企咯，揾兩個出嚟我哋參住。好，真係諗住。冇出喎。嚟啊，認真。好明顯點啦。上得開咗啦。好，走。有機會。好嘢，中近。燕婷攞，燕婷隊友諗我一步先。唔使望住啊！你攞波，係啊，後唔使攞。走位。哇！好波。散啦，燕婷，前面啦你等一開龍門球，自己慢慢褪上前啦，唔好喺度企咗喺度。係，自己去啦，自己去。拉開啦，燕婷拉開。攞燕婷，攞燕婷。冇驚啊！叻仔啊，好嘢！帶上前，翻去啊，防守燕婷。做乜嘢啊？又唔得啦？好痛啊！好痛你教練講啦。燕婷，要跑嘅唔係喺球場，唔係企喺度啊，知唔知啊？跑翻上嚟，教你一次啊！冇事。OK。好啊，冇事啦。吹翻出嚟。你真係忍痛。好啦，快啦！係綠色人啊，你繼續。唔使太前啦，燕婷，你黐住龍門。正波。好啦，今日先。好啦，繼續飛啦，燕婷前邊，飛架你啊！一個好啦，好啦，啱啊 ，good， 係啱，機會。追啊！翻去，係啊，做好準備啊，燕婷。好啦。但係佢有幾隻真係，因為我都知道佢都會買嘅時候，真係我都知你幾時買幾時買。去睇波啊！開波啊！孖人，阿山。聽啊！
睇住啦，睇住啦，大腳啊可能。睇住啊！一個埋晒，一個埋，走啊！上啦！最睇嗰個，去晒！OK， 企到啊，企到啊！踢走。好嘢。啱啊！踢走佢啊！如果危險，知唔知啊？哦，上啊！叻上你喺度行嘅。仔。專心啲啊你！望住個波啊！真係知唔知啊？可以用手啊！做咩啊？你好。我上啦！入去啦！走遠啲，有走走走走。係
咋，都諗好啲出嘅嚇。邊個打最後嘅？你而家係阿 Sir 冇講啊？冇講啊？咁咪賴嘢啦，咪啦！係冇人講。自由活動。自由活動啊！乜嘢玩？前鋒後衞全部係。幾好啊！上場落真係。阿峰啊，阿峰冇人啦，阿峰冇人啦，太遲啦。開波。走啊走啊！係啦，創造空間。攞曬，子晨唔好急。邊個攞？我你上。哇！好嘢，咁邊都。有冇人講嘢？嚟波！好嘢！哇，反應快。係啊。要打錯腳，打左邊啊！可以打左閘啊！呢個。右邊啦，右邊右。哇！紅球啊！呢隻。
晒停。OK，走走啦！3波嘛，接住3波用腳。哎，靚喎！這個搖，聽我，阿 Q 走左邊，走空啲。哇！中間幫我一位，流出嚟。遮線，唔要。阿 Q 走翻底線。好啊，加油！Q，去晒，逼晒。哎呀！有身形，第二個通過開頭，慢。OK 啊 ，Q。好似成日攞個肚嚟對抗咁。佢喊咗好多，我都喺個心口度，個肚嗰度。阿 Q 啊，做多少少嘢，知唔知啊？使啊！一腳波，阿 Q 走啊！走啦，中間去，再走。喂，企好啲，準備喂，空晒。好波。做多啲啊！係咪痛啊隻腳？係咯，我見佢痛。陣間翻屋企啊，跟住就學畫畫。
國費21，借21。33面停。後邊仲有一個啊，停。一個接晒走，大腳。接翻，走。喂，靚喎呢個波。去晒。後邊啦，燕婷，你最後啊！陰陰嘴笑。開咗波啦，傻佬！跳走，推埋啲先，去出邊啊？接線。埋翻少少先，唔好咁出住。近翻少少係。係，自己去啦。望清楚先。OK， 肯定咗嘅。你後防咧，你都走上前嘅。你後邊，你踢後邊走上前咩啊？後啲。後啲啦，你停後邊腳。後過佢啦，燕婷，唔好同佢玩中醫恩啦。得。係，對邊，左邊。唔甩得子陣。哇！你嘅點解？睇唔到。係啊。睇隻腳。有冇事？冇事，起身。飲茶先傾，冇事。你出界停。大晒。哎呀！跳。現場。你咯。係啊，做晒。點啊？喂，多謝教練。Go。冇嘢啊，你個仔。又係緊張，心理有問題。教練，